和平腰，砍砍超。今日帶大家來花生夾福建菜。嗯，你頭先咩眼超超？唔超你唔超你啊！馬來西亞咧，除咗有辣死你阿媽之外咧，其實仲有一個福建你阿嫲嘅。福建嫲嫲，福建你阿嫲。福建嫲嫲。我哋今日特登嚟到雙溪威嘅福建會館旁邊嘅華新風味食館去品嚐呢個嫲嫲煮嘅傳統家鄉福建菜啊！冇錯啦，咁點解會係呢個雙溪威咧？因為雙溪威咧其實係一個福建村嚟。咁不過咧，以前好多啲老人家咧，其實已經有好部分已經搬走咗。但係咧仲保留咗好多咧非常之傳統、正宗、古早味嘅福建嫲嫲菜啊！咁所以咧，你要食正宗古早味，梗係跟我哋嚟啦。婆婆你今年幾多歲啊？今年啊，74歲咯。 74歲咯，係老當益壯喎。婆婆咧就其實係叫做胡芙蓉好靚嘅一個名嚟㗎。其實呢個華新都係你可以話係你創辦嘅。之前係酒莊啦，我家講佢哋嘅。喺舊巴生路嘅。係啱。而家嗰度拆晒㗎啦。係啦。咁點解由嗰度點解會由酒莊會搞下變咗個餐館嘅咧？因為飲酒嘅人中意食嘢嘛。係。中意食嘢啊，叫煮啊，佢又講好食啦。哦。啊，嗰啲黑仔啊，即係叫我哋去啦。呢個係你自創嘅菜啊！我哋炸茄子，啱啱炸出。呢個係用長嘅茄子啊。係啱。你臨尾兜落去呢啲係咩蒜米嚟㗎？蒜米同埋蝦米。蒜米同埋蝦米。哦，蝦米。但佢有椒鹽味喎，我聞到。好好食啊！好食啊！好多人食啊，個個嚟。外脆內軟。啊，個個都係食呢味多。我中意呢個。好香。就係以前你開酒莊嘅時候，你出嚟炒俾人食嘅。其實我嘅八娘咧，佢嘅嗰啲煮法咧係根據佢嘅味道，根據佢自己嘅手勢手法。你話我有咩個食譜啊咩啊，佢係冇嘅。其實我哋係慢慢係講，我哋接觸相處咗，我哋慢慢捉翻佢口味啫。而家你會煮兩個咩菜俾我哋？而家呢個春卷係酸辣魚標羹。係咪一般出邊嘅做法都係差不多啦，類似咧？係，假如一般上出邊嘅嗰啲春卷咧，佢哋冇上脆漿嘅，佢哋現脆炸。其實佢個肉係熟咗定係未熟嘅？係肉係熟咗嘅，係熟咗嘅，所以其實係炸翻熱佢嘅啫。係啱，炸脆。真係好唔一樣喎！平時係一條炸見人，跟住就切開嘅嘛，係啱。呢個你就切開咗先再飲將炸。咁樣嘅好，即係嚿都咁炸咁脆。係，因為我哋嘅春卷我哋比較長，我哋比較長，出邊一般上春卷應該係咁短啫。係。係咯。我哋嘅春卷差唔多喺到30 cm 咁長。哦。所以你就要切開。係。佢裏邊有啲咩材料咧？入邊我哋有一個芫茜，係。芫茜沙果，係。然後肉碎。然後嗰啲魚滑，可以即場試喎，好食啊呢個，完全我覺得同平時我哋食嗰啲福建春卷咧好唔一樣。因為我哋材料比較捨得落，我哋落好多。譬如我哋整一幫嘅嗰啲材料，我哋嗰啲芫茜啊，芫茜好貴㗎嘛。係。我哋好減佢落。係咁齊落去啊。啱係啦。然後我哋嗰啲蒜米嗰啲葱頭仔啊，嗰啲炸落香啊嘛。唔怪得咁夠味啊嗬。福建嘅小食，特色小食。係，全手工製造。
你哋自己屋企咁樣啊！酸辣魚瓢羹，呢個魚瓢羹佢最特別就係用酸梅，就唔係用醋去做嗰個酸味。有蛋花添係咪？係啊，應該係嗰啲蛋白嚟嘅。一聞就聞到個酸梅味，好食啊！好食咩食啊？佢個酸咧，好 natural 啊！你覺唔覺得？好自然嗰個酸得。嗱呢個咧就係苦瓜炆馬油，佢可以有好多魚揀嘅喎。但係今日我哋揀咗係馬油魚，苦瓜炆咧真係唔係咁多人會做㗎。哇！正到我細個咧其實唔使講。就唔食苦瓜嘅，哦係咩？因為驚苦。而家大個老啦，你啲半生瓜啊嘛，即係話你已經過咗半生啦。老啦，可以食到啊！嚟好，試下，我先唔苦喎。唔苦啊？個苦瓜處理咯，處理得好咯。佢攞啲鹽油揦過去啊，哇！有啲特別嘅汁喎，帶酸酸地嘅喎，有嗰啲酸酸汁。係啊，你試下，係喎。馬友啲肉就比較實啲啊。哇！炸得好正啊個魚。好唔好食啊？呢個就係紅醋雞啦。其實咧，我想食花雕雞嘅，不過咧，你嚟到福建菜，冇理由唔食佢個紅醋雞啊，係咪？哇！呢個紅醋咧係佢哋自己做嘅，即係好有特色咯。平時你唔會食到個味道嘅。但係我知福建菜即係閩菜啦。但係閩菜咧不嬲都係以啲山珍海味啊、海鮮為主㗎嘛。咁但係呢啲咧就即係家常便飯咯。以前嗰啲福建人嚟到馬來西亞，邊有山珍海味你食啊？咁梗係食啲家常便飯㗎啦，係咪先？所以呢個咧係屬於福建嘅家常菜。咁頭先咧就睇到胡婆婆喺度煮餸啦。咁其實嗰刻咧就會覺得即刻諗起我媽咪，即係佢都70歲啦。佢有時都會過嚟 KL 即係煮飯俾我食啊。咁嗰一刻見到胡婆婆咁，我就即刻諗起，好掛住我自己啲家常小菜啊！即係好似媽咪成日整嗰啲薯仔炆雞翼啊，番茄煮紅衫魚啊。咁其實佢就話咯，你馬來西亞未必會食到呢啲餸㗎咁樣，所以嗰一刻真係好掛住媽咪，好想快啲過嚟煮俾我食。咧就係四哥，阿四哥咧就係阿胡女士嘅，阿胡女士係你嘅阿嫂啊，咁所以咧阿胡女士咧就一路都係掌廚房嘅，阿四哥咧就係掌樓面嘅。阿四哥，呢一個風肉鹼水糕有咩來頭咧？呢個咧就係好耐老以前嘅傳統嘅風肉鹼水糕。你講我食啲美菜咧，以前老人家咧。我4點啊，好早就愛起身嚟做咩？愛起身4點嚟做咧？以前嗰啲啊蒸米粉啊，係愛攞嚟磨嘅，係磨咗咧先嚟煮熟咗咧就係攞舊幣咧係用繩嚟切嘅，啊唔係用刀嚟切嘅，依家我哋係用刀嘅，攞繩啊咁，好似講猜頭龜、蘿蔔糕咁嚟切一嚿嚿嘅。咁呢嗰啲大鑊飯咧，好事特事咧，嗰啲新村嘅人咧，想嚟幫手咧，煮大鑊嘅話，煮嗰個驢豬肉啊咁樣嘅叫風肉鹼水糕。好似係新年必食。新年同埋咧好事白事啊！白色嘅都愛用呢個㗎，福建人一定傳統係一定愛用。好事一定食嘅，因為咧佢呢個糕咧就係啲鹼水糕咧就係寓意步步高升。啊，風肉即係咩？啊，豐富咧食咗咧，升官發財。冇錯。啊，豐富豐端
風蛋斯利、辣督斯利啊，蘇媽辣督蘇媽都係食咗就風。特督 free 啊！有呢個南肉沙啦，舊擺未食啊，食咗係風端喎。啊，南肉沙都嚟食啊！肥啲嘅添啊，仲要啊，所以一定愛食嘅。鹌水糕我真係啊好似咧有少少似嗰啲年糕咁嘅應該。上海年糕啊，啊，都好似猜流居啊、蘿蔔糕啊嗰啲。年糕係黐牙嘅，啊鹼水糕就唔黐牙。啊，食咗我哋鹼水糕啊，流口水嘅，都念念不忘啊！嚟到我哋呢個餐館咧，一定啊係唔會記得好香啊！呢個有滷肉少少咧似嘅汁。外婆紅燒肉。啊！呢啲係古酒嘅。嗯。其實當初咧，我其實由讀書嗰時咧，我就開始踏入呢個廚房咗嘅。後尾起嚟，嗰老師傅同我講：咁樣你唔可以將你屋企嗰啲個招牌菜啊，再發揚光大。後尾係好真係遇到我好多嗰啲真係飲食界前輩，寫乜鼓勵我，你有保留呢個傳統菜式，就係咁。我就聽咗佢哋啲師傅咁講，我哋又當佢慢慢去接觸。慢慢去比賽啊，去交流啊，咁然後我哋愛去把我呢個福建菜去發揚光大啦。呢個係薯粉跟薯薯粉跟你咁，我哋而家先炒香啲葱先㗎。炒啲十咗水先。而家要煮幾耐㗎？好快嘅，飛下水啊咁就。我一下嘅啫喎。啲薯粉都係自己做㗎。啊，自己做。係點樣做㗎？其實？去蒸啊，攞嚟蒸。但係薯粉其實係咩材料嚟嘅咧？係得薯粉咯。係得薯粉，係個薯粉嚟嘅啫。跟住蒸好咗你就切咁樣咯。係啊，啱啦。蒸好多2日後先係切。啊，而家落芽菜啊。最尾先落啊。啊，係啊。有芹菜，蝦買多少？好香啊！我要攞出嚟先。QQ，我幫你啊！有用匙羹快啲啊！唔係咪一樣？係咪？方便啊！我其實好緊張，好心急。好緊張，好緊張，你攞碗嚟啊！唔使用碟得啦。 OK，嚟。好嚟啊！嗱呢隻咧就係叫做死啦，我都唔知啊。唔知。匙粉羹啊，定係薯粉羹啊？婆婆話薯粉羹啊，嗱呢個咧因為用薯粉做啊。薯粉係啦，咁但係咧佢呢個係刺廠加個刺字係一樣嘅喎。不過有啲同一字多讀音啦，跟住咧你知啦，馬來西亞咧好多鄉下好多唔同嘅口音。佢咧呢個福建話佢話叫紙葷羹。紙葷羹。所以咧算啦，我哋唔係學語言堂啊，所以今日咧唔重要，好食啦。呢個好食嘅。呢個係好有鑊氣。咁咧薯粉咧，其實薯粉係咩嚟咧？好煙韌啊！我叫薯粉啊，好食哦。好煙韌咯。其實佢炒出嚟貴啲好似啊，個味都好似。都係落豬油渣。係，但係個都有蛋口感就好唔同啊。口感唔同。咁樣煙韌。薯粉咧，其實咧佢條薯粉係自己做嘅。係啊。咁佢係用呢個木薯粉嚟做，跟住話蒸咗佢。跟住我係攤凍，仲唔使雪嘅，跟住切。Yes。咁你食過一啲扁嘅粗嘅薯粉未？未過咧。好似麻辣火鍋嗰啲咁啊？唔係，其實係一模一樣，但係咧佢係扁嘅、粗嘅。嗱，呢個下次我帶你去食。呢個係 KL 曉真酒店。係啊。咁點解嗰陣時去做咩咧？佢哋都係我哋嘅福建菜咁樣咯。喺福建菜，佢又叫你過去教佢哋啦。啊，我哋即係我本身俾人哋睇咁，我指嗰啲。哦，做嗰啲我哋指 demo 咁樣。紙粉羹同埋嗰啲紅媽蝦，佢哋唔可以豬肉噶嘛，攞雞嚟煮。攞個雞嚟煮啦。哦，
所以嗰陣時就佢嗰邊嘅大廚啊，就邀請你哋過去做導師啦。啊，仲有紅醋雞係啦，同埋紅醋雞蜜汁骨，蜜汁骨下次要試下喎。我哋未試啊，我冇而家就俾你。冇啦，我飽啦，係啊，辛苦你啊，今日我覺得。係啊，唔嫌棄啦，OK 啦。唔會嫌棄啦。好食啊其實而家做呢啲咁嘅福建菜係咪已經喺 KL 已經好少啊？都可以咁樣講啊。都可以咁講啊，紅醋雞我好少食，真係。我唔做雞係嗰啲福州人嘅。福州人，你老公就福州人。啊，係啊。聽聞話呢度阿林木生以前都有嚟呢度食㗎。哦，好彩佢又好啊，支持我哋噶。係啊。即係今日咧嚟到呢個嘅福建村啦，咁啊，即係好難得食到一個咁有感覺嘅福建菜。即係我好佩服嗰啲願意去繼承呢啲古老嘢嘅一啲後生仔。即係頭先阿盧師傅咁樣，佢即係佢好有熱誠，佢亦都好尊重老人家長輩遺留落嚟俾佢嘅一啲技術、一啲味道。煮完啲新嘢仲會俾阿胡老太去試味，就唔會話你好似已經過時啊咁啊，佢完全冇呢啲咁嘅諗法。咁呢啲鋪頭你睇下佢嘅招牌可以貼住自己嘅招牌，即係咧其實佢真係唔係講包裝，係講實力嘅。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其實好難得咧，馬來西亞嘅華人社會咧，仲有好多呢一啲咁樣嘅古老嘢咧 ，which 我哋其實喺好多地方已經係好難揾到嘅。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大家應該如果有機會咧，特別係本地福建人啦，應該嚟食下試下咯，係嘛？喂，好食咁咪介紹下咯，幫手；唔好食咁咪下次唔嚟咯，係嘛？咁但係我覺得你嚟試過咧，都會覺得係值得嘅。而家咧我就比較我又用翻傳統嘢係變化，因為我睇到因為傳統菜係無論你到50年後、60年後都好啊，呢個菜式都好有價值嘅。我係用翻啲傳統嘅嘢去做改變，跟上一新時代嘅。譬如講嘅口味啊，譬如講而家你後生人以前，譬如講一個鹼水糕啦，就淡好味噶嘛，而後生嘅應該食唔慣呢種口味，我就會用呢個糕點做呢個鹹蛋。因為鹹蛋大眾化，無論大人好細路哥好，都好中意呢道菜。呢個人我 special 嘅，呢個你嘅 special 你哋錯。介紹下先。呢個係咩啦？呢個係鹹蛋鹼水糕，靚料冇㗎，呢個係 special 㗎。真係要預訂嘅喎。預訂㗎。嗱，你唔好亂個入嚟，睇佢叫呢個啊。好啦，嗱咁我試㗎咯喎。係你。好香啊！好香。好似你唔同我講，我以為係炸豆腐。係。好多人都以為係炸豆腐。好香啊！可以啊，又係。煙韌韌，好好食喎。創新做法啦，叫做。係創新做法啦。係嘛？咁你就繼續都會研究呢啲咁嘅新嘅菜式啦。係因為我想希望我推廣嗰個福建菜。因為好多人同我講，而家福建菜或者淘汰咗古早味嘅菜式啊，淘汰咗或者跟唔上嘅時代。咁但係你古早味嗰啲，你又唔好保留喎。冇留意。其實好中意古早味嘅我哋就要發掘啲古早味。但係我哋可以講，我哋係俾嗰啲俾人認識講。原來傳統菜都可以好多做法嘅，有古早味嘅方法，你愛新時代嘅新嘅做法。不斷創新啦！不斷創新。好啊。何啫？好啦，咁好多謝阿胡老太啦，好多謝阿四哥啦，亦都好多謝咧阿盧師傅，係啦，咁啊。有機會咧，你要想喺 KL 試真係好古早味、好傳統嘅福建菜咧，華山係不二之選嚟嘅。歡迎你哋大家到嚟。好多謝，今集內容到此為止，下一集見，拜拜。